哇，好有滿足感。上個禮拜咧，我同阿貓姨姨咧一齊去咗呢個媽媽咪呀 Kitchen 嗰度學整呢個卡通便當啊！大家一齊嚟睇下究竟點樣整法啦！哇，呢個係咪 Hello Kitty 嚟㗎？係啊，要整翻支個貓耳仔先。我要幾嚿炸雞？唔跌嘅，今日咧，我哋總共有2個學生啊。第一位就係貓姨啦，第2位咧就係雞媽。貓姨姨咧就揀咗呢個 Hello Kitty 同埋熊仔便當，而雞媽咧就揀咗呢個柴犬便當。咁佢哋咧而家就用緊啲紫菜咧砌緊啲公仔嗰啲眼耳口鼻出嚟啦。哇！你睇下呢個熊仔已經成咗型啦 ，Hello Kitty 個面都成咗型啦。點可以將啲紫菜嘅眼耳口鼻黐喺個飯團嘅面嘅上邊呢？媽媽咪呀教我哋咧就要用呢個沙律醬嚟黐㗎。貓姨姨咧都好小心翼翼啊！話咁快咧，貓姨姨已經整好晒2個公仔啦。佢而家咧將2個公仔組裝落個飯盒嗰度啦。呢個就係製成品啦，我哋再睇下雞媽嗰個做成點啦。哇，好有滿足感啊，好似做勞作咁。媽媽咪呀咧仲有好多其他卡通片便當嘅教學嘅，大家記住訂閱佢嘅 channel 啊！